香港連續3日落暴雨，天文台星期一夜晚同埋星期二清晨2度發出黑色暴雨警告。中西區、離島區每個鐘頭嘅雨量有機會超過100毫米。天文台就話黑雨至少維持到下晝3點。由午夜截至到今朝早7點，廣泛地區係錄得超過70毫米嘅雨量，而部分地區更加錄得超過200毫米嘅大雨。咁受到活躍嘅西南季候風同埋高空擾動嘅影響，喺雷達圖可以見到有非常多嘅強烈雨帶咧，正係影響住珠江口同埋香港一帶，為我哋帶嚟暴雨㗎。受到大暴雨嘅影響，香港多區由星期一午夜起已經出現水浸。政府就話緊急事故監測及支援中心會持續監測市面嘅情況。